大家你臨啊芳芳嘅生日 party 唔使煮，一陣間先等佢。唔該曬，仲有啊！好啦，今日咧包包咧，我哋總設計師咧有啲新嘅意思搞，哇好犀利啊！我都唔知咯喎嚇，唔知咩新嘅意思啊！大家拭目以待咯喎嚇。好啦，我有請芳芳，芳芳係企中間喎嚇，咁樣阿思思、樂樂。阿姨姨喺嗰邊啊，壽星女企中間，Patrick 做咩搞成咁樣啊？你冇溝咁多女有俾人打親啊都，講係少啫嚇。不過你阿 Patrick 咧真係純正過我嘅真係，我就肯定唔會順啦。好啦，阿姨姨上台咯噃思思我哋都搞啲直播係嘛？好啦，大家埋位坐定啦噃嚇，切蛋糕嘅儀式咧就開始啦噃，有請壽星女上台，同埋眾歌手陪伴壽星女芳芳，一齊唱下啲生日歌，包包咧陣間咧會搞下啲新意思，芳芳唱歌唔知先嚇，咩新意思我都唔知㗎啦。好啦，由於搞直播關係咧，搞啲camera 先嚇。搞未？因為咧要直播關係所以咧就搞好啲清晰嘅畫面俾網上朋友可以見到嘅喎特別姨好多啲外國朋友嘅喎，係嘛？遠至加拿大哇台灣好多好多好多嗰啲網上朋友首先多謝晒網上嘅朋友咁鼎力支持星雲大師洪哥嗰啲真係千里而嚟多謝晒。好啦，直播間搞未？搞好咧咁就上台咯噃，就切蛋糕同埋切燒豬嘅儀式咧就好快舉行㗎啦嚇。一陣間咧每圍台都有燒乳豬、有蛋糕分俾大家㗎嚇，我哋會有專人送上，俾大家品嚐下。好啦，由於直播關係咧，所以就搞好啲 camera。Patrick，唔該曬 Patrick小心慢慢今日咧我哋有好多啲攝影大師多謝晒咩 Baby 咩 Patrick Morrissey 張生多謝晒。好啦影翻張靚相先，合照4人嘅合照咯哇好醒神中書唔好意思好。影完相咧，我哋開始咯喎！開始之前咧，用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4位靚女咯喎，要好，上同好啦，今日就係芳芳18歲發國歲生日，俾掌聲好冇？大力啲咧！哇，好似掌聲寥寥嘅。要多啲掌聲先得㗎嘛好啦，有請我哋壽星女芳芳，同大家講幾句答謝詞先大家現場所有朋友，大家晚上好。晚上好。大家晚上好，歡迎大家。仲有我哋直播間所有朋友，大家晚上好。直播間所有朋友，大家晚上好，歡迎大家。首先呢，要多謝大家百忙之中抽空嚟參加芳芳嘅生日會。今日嘅我真係好開心，都好激動。多謝有咁多好朋友嚟陪我過生日，多謝晒大家，多謝。我要多謝我身邊嘅姊妹係啦，多謝我哋嘅思思，多謝我哋嘅樂樂係啦，多謝我哋嘅姨姨係啦，多謝佢哋帶咗咁多好朋友嚟支持芳芳嚟參加芳芳生日會，多謝。哇！而家真係要多謝我啲贊助商啊，多謝。要多謝我哋嘅係啦，阿 Lam 贊助嘅。阿 Lam 哥哥。燒豬係啦，應該係直播間嘅啦，掌聲。多謝阿 Lam 贊助燒豬，掌聲。仲有我哋嘅禮服禮服都係阿 Lam 哥哥贊助。哇！多謝晒 Lam 哥哥。蛋糕都係我哋嘅 Lam 哥哥贊助。多謝晒 Lam 哥哥。啤酒係啦。咁我嘅紅酒咧就係我哋嘅謝
鄭生係乜田贊助嘅，稍後咧佢都會過嚟嘅喎。嗱，多謝我哋嘅乜田，佢真係好有心嘅。星期三咧就專登揸車專程送咗上嚟酒樓，要話掌聲送俾我哋嘅乜田，多謝。好，乜田，多謝乜田哥哥。祝我哋嘅係啦，鄭生咧生意興隆啊！咁啊，鄭生做紅酒生意嘅，最近嘅生意興隆，身體健康，多謝。咁啊，我仲要多謝呢支歌仔贊助嘅 SO 啊！哇，嗰陣真要激真啲啊，真係。哇，邊個歌仔？歌仔漂洋過海翻嚟嘅，嗰陣真係要激真少少啦嚇。多謝晒歌仔。哇，呢個啊，呢個雖然你睇過咧，好似唔係好多支啊，原來有52支嘅喎。52睇唔到啊！睇唔到有52支玫瑰，多謝我哋大雄哥哥。多謝晒大雄哥哥。嘅花，哇！呢邊仲有一隻啊！我哋嘅包包啊！包包，多謝。包包隻花咧，雖然好似係比大雄嘅就好似細咗啲，但我知道包包做嘅嘢肯定唔止咁多嘅。仲有啊，肯定有嘢整係唔止一扎花咁少。係咯，我估佢應該隻花就係細咗啲，但係應該有啲嘢要做嘅，我估佢。因為點解咧？每年咧我都好期待佢包包會俾啲咩驚喜我真係。其實你哋都期待嘅係咪啊？係咯，真係好期待係咪？咁啊係，你要多謝我哋所有現場嘅好朋友。阿經理頭先我咪叫你哋倒4杯嚟做嘅，倒咗啦係咪？我係啦，朱經理啊，唔該晒，好填咗啦，唔該晒啊，仲係啊，好啦，呢個時候咧要斟啲紅酒，一斟下我哋阿鄭生贊助嘅紅酒好唔好啊？即係要一斟啲啊，係啊，呢個。開支啲紅酒，等我哋一齊舉杯好嗎？好。係啦，為我哋嘅為芳芳嘅生日會乾杯，為我哋大家嘅友誼乾杯，為大家嘅幸福乾杯，好唔好啊？多謝晒所有朋友，多謝晒你哋。我們現在呢要舉杯，為芳芳的生日會乾杯，為大家的友誼乾杯。現在他在哪？好快好快啊！朱經理就開緊㗎啦，紅酒啊！祝願我哋芳芳今晚嘅生日會咧圓滿成功，好嗎？再祝願在場嘅每一位。好了，有個開心愉快的晚上，祝願讓我們乾杯哈！祝願芳芳的生日會圓滿結束，還有要祝願我們在場的每一位都有一個開心愉快的晚上。來，讓我們乾杯哈！唔該晒，朱經理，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好，飲杯，飲杯為芳芳生日會，好，為芳芳生日飲杯，大家舉手飲杯，多謝，謝謝所有朋友，我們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開心嘅夜晚。飲杯哈！其實唔係真係乾杯，係飲淺嘗一啖，冇錯啦嚇，聞一口，哇，真係。多謝晒所有朋友，真係正嘅。不過 SO 咧真係飲唔到，要留俾佢哋飲，好嘛？多謝所有朋友，飲完酒嘅好朋友。好啦，掌聲送翻俾你哋，好唔好啊？多謝晒。唔該晒。唔該陳仔啊，咁就我就點蠟燭你揀首靚嘅生日歌嘞噃啊！有。好啦，咁啊齊為壽星女芳芳 Vincy。唱生日歌咯喎嚇，可以打下唔記得㗎。荷蘭皇家美素家庭專利營養組合，全港唯一採用天然全脂牛奶。大家齊齊唱生日歌，為壽星女Vincy芳芳祝壽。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